行表啦。咁頭先講咗好多次咯喎，即係即係講咗好多關於唔同顏色佢哋係佔所有全球嘅鑽石比例啦。咁但係我最後即係後尾嗰個嘅一頁咧，我就會講解啦。佢哋嘅排行啊，咁可唔可以大家講下頭五大頭三一係咁講，佢哋點樣排咧？第一名係邊一個顏色嘅鑽石啊？好，藍色。有冇補充？紅色。啱，第一粒係紅色，第二粒咧？唔該，白色。白色。有冇補充？藍色。啊？藍色。唔該，係粉紅色。啱，粉紅色。第二粒係粉紅色，第三粒咧？稀有。第三粒會估係咩啊？紫色。唔係。綠色。係，第三就係綠色。咁啊，第四就好呼之欲出啦。第四係咩顏色啊？黃色。黃色。唔係啊，綠色。黃色。唔係。藍色。係藍色。不如睇翻先。好，藍色之後係咩啊？頭先都有講過喎，大家。唔係。藍色之後係咩啊？單一個級別，仲有一個顏色會比紫色更加紅色。紅色。唔係，紅色第一個啦已經。嚇？綠色。無色啊？唔係。彩鑽，如果講大家無色嚟講咧，彩鑽永遠個級別係高過無色嘅。好。黃色。橙色。橙色啱啦，下一個就紫色啦，最後尾先係黃色。係啦，咁呢一個就係我自己去做咗一個嘅總結啦。咁啊，關於彩鑽嘅排行，咁啊佢哋嘅稀有度啦。咁啊因為其實 Type 2A 對嘅啱嘅 ，Type 2A 無色嘅白鑽，咁當然都係好稀有啦。咁但係佢嘅對比嘅 percentage 咧，係永遠都會係彩鑽咧係會更加稀有嘅。尤其是咧，我哋呢一個嘅排名，大家要留意喎。我係以一個 Fancy Vivier 級別去排嘅，而唔係以其他嘅，譬如可能係就咁 Fancy Color 或者 Fancy Intense。我係以 Fancy Vivier 係一個最高級別嘅彩鑽嚟講，佢嘅排名就係以呢一個啦。紅鑽咧永遠都係最少有嘅。咁啊，今日嘅講座咧應該就係完啦。咁我之後就係講少少我自己嘅學習個經歷啦。咁我自己咧其實都同大家一樣，好中意石頭，好中意寶石。咁我好想知道其實每一粒寶石究竟係點樣嚟嘅咧？係咩嚟嘅咧？點解即係譬如水晶咁樣啦，有好多種唔同水晶。點解有一啲會係有金色嘅，會有一絲絲嘅？點解會有綠色嘅綠幽靈嘅？點解會即係會有好多嘅 question， 令到我咧就去想去喺呢方面去增加好多知識。咁我就去報讀咗英國嘅 JMA 嘅 FGA 啦。咁我啱啱今年亦都完成埋佢嘅 DGA 啦。咁就係寶石同埋鑽石嘅所有嘅文。